今日喺大帽山郊野公園起步，蓮花山、青塊塘、內深井。全錦營地上去花山頭，好啦，離開花山頭，我哋繼續行呢個全錦自然教育徑。好啦，上到嚟麥徑9段黃驚坳513米。哇！依家開始落雨啦，非常之大啊！哇，好大雨啊！喺度避雨先啦。有排落啊！哇！啲水嚟咧係咁衝落嚟啊！都好猛啊！小心啊，地滑啊！哦，隻鞋錯咗鞋啦！好啦，呢度有條分岔路，右手邊就去呢個田夫仔。啊，我哋去蓮花山個方向，但係因為今日好大雨啊，我哋唔上蓮花山頂啦。大欖林道蓮花山段，唔使擔遮啊嘛！哇！依家啲雨勢啊，好密啊！哦，你睇下地下嗰啲水係咁衝落嚟啊！哇！呢度好犀利啊，啲水啊！哇！你睇啲水係咁喺上面衝落嚟啊！哇！呢度要間水過去啊！好犀利啊！呢度啊！哇！我頭先嚟咁勁嘅，都衝埋嚟啊！哇！又要間水啦！哦，哎，小心啊！好啦，離開條車路，我哋轉有啲泥路。落去源泉古道，哇！呢條路全部都係水啊，都幾難行啊！啊！呢度有條坑啊，你睇下啲水都幾猛。哦，犀利啊！哦，又要間水啦！哎呀，哇！起步10分鐘就開始落雨，依家行咗個幾鐘頭，啲雨都未停過。哇！依家啲雨勢又開始好大啊，未停過啊！哎。哇！呢度啲水都好猛啊，真係，非常之猛。呢度又要間水啊！
好啦，嚟到蓮花廢校。哦，呢度有條石做嘅滑梯，以前係俾啲小朋友喺度瀡滑梯。蓮花山公立學校啊，以前就係咁噶啦。啊，依家淨係得呢個梯喺度嘅咋。好啦，離開蓮花廢校，我哋落去源泉古道。落到嚟源泉古道，哇！源泉古道都浸晒喎，你睇下，哇！間水過去啦，唯有。哎呀！好啦，呢度有個亭，可以喺度小休一下嘅。不過大隊已經起咗步啦。好啦，喺呢個亭小休咗一陣，繼續行源泉古道去清快堂。哇！喺呢度啊，有水啊！哎呀，又要小心咗呢度啊！係啦，小心啊！小心啊，行啦！唉，慢慢啊！田夫仔仲有2公里。呢度啊，又有一氹水啊！喺側邊過啦。哇！側邊呢條澗幾大水。哇！犀利啊！係啊！哦，呢條原來係叫做蓮嶽坑，哇，好大水啊！真係，頭先行雷添啊，好犀利。好啦，出到嚟林道啦，哎，有條好路行啊！好啦，林道嚟呢度，我轉落去清快堂，我呢度去。哇！呢度蓮嶽坑嚟到呢一段，嗰啲水好犀利啊！哇，好似山洪暴發咁啊！好啦，我哋繼續從呢度落去清快堂。哦！好啦，嚟到呢度，哇！呢條路都浸晒喎，過唔到對面啊！有啲水，哇！好危險啊，冇可能過到去啦！你睇水犀利。好啦，唯有翻轉頭啦，冇辦法啦，行翻轉頭啦。
好啦，依家翻嚟呢條橋嗰度啦，我哋過翻對面就接翻去林道。啊！哎呀，頭先又行錯路啊！啊，呢度入翻去煤氣管道。依家啲雨就停咗啦，希望唔好再落啦。喺煤氣管道出到嚟清快塘，喜香農莊。好啦，離開清快塘，我就落去深井。上到嚟呢度又有分岔路啦，右手邊就去青龍頭，我就落去深井。啊！呢度有一條岔路啊，右手邊呢條路就係上咗封門山。左手邊有一條路，呢條路去呢個大欖隧道口嗰度嘅動物通道。啊，動物通道嗰邊嘅。睇到青馬大橋。呢度有個涼亭，小休一陣。好啦，喺呢個亭小休一陣，我哋要落去深井。仲有啲助攻。